Hello，大家好，我係 Dicky，歡迎嚟到我個 channel Yes Today 追夢谷。今日我想講嘅題目咧就係點樣積極地面對失業或者裁員呢件事嘅。喺我自己人生入面咧，即係短短活咗幾十年，其實都試過有3次被裁員或者係失業呢個情況啦。咁我都想分享翻就係之前我點樣積極地面對呢啲時間啦，令到喺人生入面咧反而喺呢啲時間咧得着最多嘅。大概咧我有3次嘅失業時間咧，第一次咧就係啱啱出嚟做嘢2年度啦。咁嗰陣時咧就係我身體最需要休息同埋家庭關係咧最需要修補嘅時間嚟嘅。咁嗰陣時我失業咗大概3至5個月度啦，我就花好多時間咧就係修補同屋企人嘅關係啦，去學煮嘢食啦，去煮嘢食等佢哋翻嚟食啦。咁第二段時間咧就係大概有8個月度嘅。咁嗰8個月時間我就攞咗嚟去諗翻自己人生入面咧，有啲嘢好想學嘅就係我屋企咧細個嘅時候咧就冇俾我學音樂嘅，我一路都好想學鋼琴嘅。咁所以咧嗰段時間咧我就諗就係，如果我用8個月時間可以學識咗鋼琴咧，我就人生可以填補呢個遺憾啦。咁我就用咗嗰8個月時間咧，花好多時間就係學鋼琴啦，然之後翻到屋企就彈啦。咁我真係可以咧喺大個咗之後都可以學到呢個技能啦。咁第3段時間咧就係正正就係我創業嘅時間咧，就係我第3次失業嘅時間。咁所以我之前有呢3個經歷咧，我就想分享俾大家聽。因為有呢3次嘅時間咧，我好好地運用咧，就令到我今日咧就覺得，有好多人生嘅遺憾我都填補咗，亦都創業我都係靠呢段時間。咁我都好想分享下咧，就我嗰段時間我點樣調節自己心態，令到我自己可以好好把握呢段時間去提升自己人生。點樣去面對失業呢段時間咧？我諗第一定要諗嘅咧就係好好冷靜咗接受咗呢件事。接受咧唔係想話我俾人炒啦，我俾人炒啦，我渣啦咁樣，而係要接受咧就係你心理上要知道裁員咧有時未必一定關你事嘅。因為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喂，我係咪唔夠勤力先？我咪唔夠用心做嘢先？點解要揀我咧？係話點解要裁我咧？好多時咧會將成件事，我英文叫好 take it personal 嘅。咁但係其實好多時裁員絕對唔係一個 personal 嘅 decision 嚟嘅，可能就係上邊要交10個 headcount 出嚟，或者交10%嘅 headcount 出嚟。咁根據好多種原因就揀咗呢10個，而揀呢10%咧，好多時未必關人事，可能係關你嘅職能啦，可能係關你嗰個工作其實喺公司入面本身嚟緊5年都諗住 downsize 啦，只不過咁啱趁裁員呢段時間咧就一次過 cut 埋佢啦。所以大部分嘅情況咧都唔關人事嘅，所以首先你要接受已經係發生咗啦。第二，千祈唔好下下都講關自己事，未必有啲嘢你做到可以彌補到嘅。調翻轉就係你呢一刻點樣做可以令到避免下一次發生咧，先係你呢段時間更加應該做嘅事。就係你可以諗翻咧，你嘅人生其實之前有冇一啲嘢你好想做但係冇做到。好多時我哋人咧就係會諗我想去旅行啊，我之前好想去旅行我冇做到。但係其實你可以諗翻更加多身邊嘅嘢，可能屋企人啦，你自己啦，有冇一啲夢想你未完成啦？有冇一啲時間你其實好想花，但係之前做嘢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因為翻工我做唔到呢啲嘢。好似我之前為例咧，就係我會想同我屋企人花多啲時間啦，我會想煮飯俾我哋食啦，我會想同嗰啲狗去玩3個鐘，有得佢唔使趕翻屋企嘅，佢哋不停去放電啦。呢啲咧係一啲時間咧，係只係喺冇嘢做嘅情況咧，你係特別容易抽空到出嚟。咁所以如果你可以嘅話咧，你除咗諗自己調整心態之外咧，就係有冇一啲嘢你好想做，因為你揾得翻你好想做嘅嘢咧，可以提升翻自己嘅動力嘅。咁接受咗呢個情況之後咧，你就要諗計劃之後啦。計劃之後亦都有好多方面嘅。第一啦，就係你諗翻你會唔會繼續做翻自己嘅行先？因為一個行業如果面對得裁員，好多時就係嗰個行業本身都已經係重整緊，甚至係 downturn 緊嘅。因為大部分嘅公司，如果嗰個行業係上緊嘅話咧，其實應該裁員係未輪到呢一種職位。咁如果裁員今輪係輪到呢一種職位，例如啦，而家應該係銀行業啦、物流啦、貿易啦呢啲，其實佢裁員嘅時候咧，你就要諗就係唔係你真係繼續留翻呢個行業度，願意揾工，你真係可以揾得翻，或者可以揾得翻一樣水平嘅咧？咁呢一個你就要好細心去分析，亦都要好仔細地、客觀地去分析呢件事。唔好淨係諗咧，我喺呢行做咗好多年，我已經付出咗好多，係啦，我冇得揀嘅。你一定要好好地面對就係呢件事或者呢個行業有冇得繼續行落去，或者繼續行落去，你係咪唔會再面對下一次失業嘅情況？因為你隨住年紀越嚟越大，你面對失業嘅風險啦，同埋失業對你造成嘅壓力咧，應該會越嚟越大嘅。你揾工會難咗啦，你揾工嘅時候揾得同一個人工，亦都會難咗啦。你會越嚟越近退休，公司亦都會諗就係你會唔會係值得花時間再去請你翻嚟，定係我請個後生啊？呢啲咧係好客觀嘅。所以你一定要諗就係你個行業值唔值得你繼續留喺度發展落去。第二點要諗咧就係你會唔會揾工嘅時候需要減人工，你有問題。如果有啲人你會諗就係我不如揾份工先啦，揾份工冇 feedback 我先至減人工啦。其實呢個問題咧就係牽涉到就係你會唔會頂得住失業咗3個月之後
再試減人工，再去揾工，有機會再要等多3個月嘅壓力。有好多人咧一開始嘅時候唔覺呢個係一個問題，但係當你3個月冇嘢做嘅時候咧，你嘅壓力會越嚟越大。咁所以應該點樣去避免呢個壓力呢？就係你一開始就諗呢個問題。如果你覺得呢份工需要減人工，或者你揾一份新工需要減人工嘅時候，你唔好試住先，你不如一開始就 send 一啲係低少人工嘅出去。當然你會諗嘅就係，喂，我如果一開始減咗人工，我咪好傻咯？如果人哋真係請我嘅時候，我先至嗌翻上去，咁我咪好傻咯？但係可以坦白講呢，就係喺呢個時勢，當你有呢個減人工先至揾得翻一份工嘅想法呢，好 likely 你係啱嘅。如果唔係嘅話，你根本上唔需要諗。嗱，例如我哋好多 IT 嘅 can， 可能佢做 programmer 嘅，係啦，本身 40K， 係，然之後佢俾公司裁員嘅時候，佢出去揾工，佢根本上都唔使諗減唔減人工，因為佢知道我45K 都會揾到工。佢呢啲嘅情況嘅時候，你根本上諗都唔會諗到呢個問題。咁唔通個個裁出嚟嘅時候都會減人工，然之後你係唔使減可以揾得翻好啲嘅咩？如果你唔想面對失業太大壓力嘅話呢，其實一開始就應該諗你應唔應該減人工。如果你一早減咗3個月都冇消息嘅，你就可以更加好規劃就係，喂，其實會唔會再揾都冇意思呢？如果你揾咗3個月先至減人工，然之後再去試一份低啲嘅人工，再去揾工，然之後等咗半年都冇嘅時候，你個心理壓力會越嚟越大，你甚至會質疑自己。咁你問我就係，值唔值得為咗可能區嗰幾千蚊人工，然之後去面對咁多可能之後面對嘅壓力呢？我自己又覺得喺失業嘅情況呢係絕對唔值得嘅。第三啦，就係真正去探索自己人生，因為好多時呢，你失業嘅時候，好多人應該大概預示到自己個行都會可能做得唔好啊，或者係喂自己個行係咪可以繼續做落去啊，甚至自己啱唔啱呢一行。咁其實喺失業嘅情況，你一路揾工嘅時候，最好係探索自己人生，即係唔好諗住揾唔到工先算啦，最好係一齊探索，例如創業、轉行同埋移民。失業嘅呢個時間就正正就係探索自己呢啲可能性，應該都係呢個時候一次過諗埋，即係唔好諗住揾唔到工先諗，因為當你揾唔到工，消耗咗一部分嘅積蓄，然之後消耗咗你一部分嘅意志之後，好多時你諗咧就會比較消極嘅決定。但係調翻轉，如果你第一個月就諗，之前諗住創業嘅喎，之前都諗住轉行嘅喎，不如而家諗啦。其實我頭先講翻就係我第3次失業嘅時候咧，我正正就係一知道俾人炒嘅時候咧，我第2個月已經諗，喂，我不如諗創業啦，唔好再揾啦，不如揾到啊，再揾落去嘅時候，可能都係有同一個情況嘅喎。咁事實上咧，我之前點解俾人炒咁多次咧？好 likely 咧，就係嗰行根本唔適合我。我自己公司都有幫人做轉行，幫人轉做 IT， 而好多時咧就係有啲人咧就係做緊一啲比較 downturn 咁嘅行業，例如飲食啊、旅遊啊呢啲，佢哋都係趁之前咧俾人裁員啊或者失業嘅時候咧，或者甚至有啲係自己辭職過嚟嘅。咁好多時佢哋轉完之後，佢都會話其實之前嗰行原來根本就唔應該繼續，因為好多時就係佢哋有呢個諗法嘅時候呢，就係已經心入面知道有樣嘢係唔係好對路，但係因為礙於佢收緊人工啦，生活又冇乜問題啦，佢就唔會再去諗嘅。但係正正就係失業嘅時候呢，或者俾人炒嘅時候，或者你自己辭咗職嘅時候呢，你真正可以為自己人生，根據頭先我哋嗰個講法，你點樣去諗翻自己行業啦？點樣去探索自己人生，然後就係呢啲時間好多奇蹟就係出現嘅，例如我自己啦，搞一間新嘅公司啦，我哋有好多同學仔咧就係趁呢段時間咧，真正轉咗去做 IT， 佢就會諗就係，喂，原來我之前做行根本就唔得，係個行業問題。我一轉咗行之後，我唔使再煩翻之前嘅嘢，我而家淨係知道就係一路學嘢，然之後公司咧就會 value 我嘅經驗，然之後咧一路加我人工，然之後我就會慢慢咧揾得翻自己嘅價值。然之後係一個好大 demand 嘅 market 咧，我想揾一啲 work from home 嘅工啊，或者我想移民啊，或者我想 working hours 準時放工啊呢啲咧，其實佢都會覺得我有得揀啊。咁好多時就係講緊你喺呢啲時間，你可唔可以探索到自己人生，可唔可以揾到一條自己啱嘅路？可以嘅話咧，其實失業同埋裁員咧，可能係你人生最好嘅禮物嚟嘅。希望呢條片對正在失業嘅你，或者焦慮失業嘅你咧，可以帶嚟一啲啟發嘅。你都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啦，去減低佢勝任面對失業嘅壓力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頻道啦。下條片見，拜拜。